大家好，我係貓哥啊！今日係第一集啦，咁啊作為我重返翻嚟嘅第一集，梗係開啲特別嘢啦。咁啊臨近香港車仔展啦，咁不如開啲優先俾大家睇嘅產品啦。咁就係由 Model 推出嘅一部 Rocket Bunny V1 套件嘅 RX7 啦。咁我哋大家會話喂，其實好多牌子都出過啦，咁但係重點係乜嘢？今集我哋一齊嚟睇下啦。咁記得喺影片開始之前咧，要訂閱同埋俾 like 我啦，最緊要俾留言。為三大改裝之神嘅三普慶咧，當年喺2013年就率先發布咗 3D 嘅圖之後咧，令大家有個顛覆性嘅思考啦。咁喺2014年 SEMA Show 入面咧，第一次亮相嘅，將70、80年代嘅賽車復古基因咧混入喺拉釘嘅設計入面啦，簡單而粗暴，將整體嘅車身拉闊咗之餘咧，巨大嘅尾翼亦都呈現咗一種獨特嘅美學。當時亦都更加同 Anki 去合作出6666嘅特別版本嘅車鈴啦，為呢一部車作為錦上添花啦。咁今時今日咧，亦都作為1:64市場入面嘅一個重要項目啦，好多人都會去收藏啦。大致係咁啦，我哋去睇下成架車嘅整體結構。好啦，大家已經睇到呢一部車啦。咁其實呢一部車咧，作為 喺香港車仔展入面嘅2026年嘅限定啦。咁首先大家會見到呢一部車咧係採用全電腦嘅效果啦。咁啊，當時大家一定會話喂，佢一定好悶啦。咁但係佢悶得嚟又俾你一種唔同嘅效果。大家會見到咧會有大量嘅碳纖咧，令到整體嘅單調感咧就消失晒啦。呢一種撞色嘅效果亦都相當之唔錯嘅。整體呢一款車咧係來自於 V1 嘅原型去作開發啦。大家一望落去咧，最吸睛嘅地方當然係一個大尾翼嘅效果啦，以及車身上面咧經過咗修改而大幅改善嘅一個骨感線條啦。咁首先講下喺電鍍嘅工藝方面啦。咁其實電鍍最怕就係話喺整體嘅噴塗方面，如果本身車嘅合金車體佢嘅效果做得唔夠乾淨咧，就會形成整體嘅厚度咧會有唔同之餘咧，亦都可能會有一個波浪嘅效果啦。咁但係今次咧睇到完全係冇嘅。咁啊大致係咁啦。咁呢一部車有啲咩可以值得大家去買嘅咧？咁我哋事不宜遲就去睇下啦。嗱，值得買嘅有幾點啦。咁第一時間咧，我哋會睇到前面頭泵把嘅結構啦。咁其實好多時咧，我哋有啲不知名嘅廠咧，咁或者係其他嘅咧，通常佢哋攞到個立體檔案之後咧，即係所謂嘅電腦檔啦，可能冇改嘅咁直出啦。咁所以咧，喺整體嘅傾斜度裏邊咧，今次反而 咧喺整體嘅細節方面有注意到個傾斜嘅效果啦。呢啲有細節留意到嘅，水箱嘅效果就唔使多講噶啦。最重要就係好多時忽略咗嘅頭泵把個位置嘅幾粒拉釘嘅設計啦。經過咗電鍍之後咧，更加之清晰嘅。咁另外啦，呢一個套件入面最焦點嘅部分可以話係車頭冚嘅地方嚟嘅，因為本身呢個套件咧其實係冇包頭冚啦。咁呢一個咧係參考咗來自中國嘅 ERP International 嘅設計啦。咁呢一個效果咧係有一個直接嘅效能提升之餘咧，喺強化輕量之餘，亦都有唔錯嘅效果嘅。好啦，另外值得留意嘅其中一個地方啦，就係我哋叫做前沙板嘅地方嘅拉釘設計啦。大家會見到每一粒拉釘咧，雖然經過咗電鍍嘅設計質感之後咧，依然都有保留到應該要有嘅深度啦。咁啊，作為 Rocket Bunny 嘅 fans， 相信亦都會睇得出嘅。咁今次另一點咧，就係下面呢一個我哋叫做個深度咧，亦都足夠啦。即係呢個我哋要前沙板嘅部分啦。最後我覺得比較有驚喜咧，反而係就係鈴喎。呢一隻鈴咧係 Works 嘅 ZE40 鈴啦，無論喺個爪嘅屈曲度啦、力碟嘅效果啦，亦都理想。最重要係推得都比較上係暢順嘅。咁呢一樣亦都令人哋即係大家中意嘅嘢都一定會去有㗎啦。咁當然就另外作為後沙板嘅部分啦，我哋要睇後面嘅地方拿捏得準唔準確咧。大家睇下真車嘅包圍咧，喺呢一個入油蓋嘅位置其實係非常之明顯嘅。如果做得唔好咧，會變形啦，甚至成個後沙板嘅地方咧就會好唔明顯。咁呢一個位置亦都有細節留意到嘅 喺呢個地方啦。咁最後一樣嘢啦，作為車尾嘅後面啦，大半部分嘅大尾翼啦，咁呢一個位置咧，除咗一般嚟講啦，我見過嘅好多時候就係啲拉釘係冇做嘅。咁但係今次喺拉釘部分有細節保留到，同埋高透明度嘅後玻璃窗部分啦，咁啊係通透到一個防滾架嘅係效果嘅。咁大家一定會話喂，其實佢冇成嚿連接晒，好似爭啲喎。咁但係都係講句啦，有好過冇啦。咁啊，俾啲機會佢啦。咁啊嗱，車尾嘅地方啦，咁車尾咧今次亦都係有做足功課俾你嘅。大家會見到啦，車尾燈嘅地方咧係有做過分黑設計啦。當然你話如果係透明件咧，我就會非常之開心啦。可能佢做咗噴黑嘅純粹係啦。咁但係咧應該有嘅地方都有。重點嚟啦，重點就係個鳩屎嘅四喉，佢用咗古銅色嘅設計。咁呢一樣嘢咧，正所謂有陣時候咧，就係呢啲咁嘅位，令到我哋究竟會唔會去買嘅一個諗法咯。咁啊嗱，成架車都相當之唔錯嘅。嚟緊今年香港車仔展有興趣嘅朋友咧，不妨可以行個圈去睇下啦。好啦，嚟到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啦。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咧，我會俾佢8.5分嘅。整體嚟講咧，透過咁樣嘅分析效果啦，再加埋一個車頭冚啦、啲細節位啦，可以睇到喺整體嘅效果上面，的而且確做得唔錯嘅，係一啲令到我哋會
有啲唔同喎，比起一般嘅唔同嘅效果。雖然已經出過無數次，但係佢無數得嚟都有少少嘅唔同啦。咁大家有興趣嘅可以行過去 Goodspeed 嗰度行個圈，咁就會睇到啦。大致係咁啦，我哋去做總結啦。好啦，咁大家睇晒成部車啦，咁希望大家有機會中隱藏版本啦。咁啊，我都覺得相當之唔錯嘅部車嚟嘅。咁啊，記得佢哋嘅 counter 度睇睇啦。咁佢哋係位於喺 Goodspeed 嗰邊嘅，咁啊記得要去留意啦。咁如果你覺得呢條影片好嘅話，希望你可以俾個 like 俾我啦。最重要嘅係俾訂閱同埋留言，最重要嘅，如果你覺得真係好好嘅話，希望你可以俾一個實際嘅 Super Chat 嘅支持，請我飲杯咖啡啦。咁我哋就下集見啦，拜拜。